大家好。嗱，好多網友咧就好多時會私信問我或者留言問我，話我究竟你喺外國住，有冇遇過種族歧視啊？或者有冇遇過啲人對你唔好啊、唔友善啊咁樣，或者嗰啲咁嘅嘢？咁我通常都回答佢，我話睇下你時唔時運低咯，係咪？時運低你咪見到咯，時運高你咪見唔到咯，係咪？咁今日我就講下前幾日我就真係時運低啦，就咁樣嘅。咁咧就我有個親戚就開餐廳嘅，係喺嗰啲5、6、7線城市嗰度搞嘅。咁因為有啲事我過去探佢，咁咧就探完之後咧，大約係夜晚啦，大約10點零鐘啦，咁返屋企。咁我就去個油站啊，嗰度去嗰個城市嘅個油站，咁我入油，我一行入去，咁啱啱嗰隻戰爭，仲啱啱唔知買完嘢定乜嘢，咁一擰轉面就見到我亞洲人，即係見到我黃皮膚啦亞洲人，就即刻講咗一句非常之乞人憎嘅話，就話即係種族歧視嗰啲咁嘅嘢啦，又話我唔係中國人喎，我唔係亞洲人，我唔係中國人喎，即係其實佢個意思咧，就等於係串你噶啦，咁即係話佢話佢唔係中國人咁樣，咁望你佢唔係中國人，即係對住個天講啊，唔係同我講啊，即係咁樣大大聲咁衰衰咁啦咁樣，咁嗰個女人咧喺度做油站嗰個即係收錢嗰個咧，就即刻好唔開心啊！就即刻話佢啊，哇咁樣講嘢咁樣，其實真係到依家2005年啊，都仲有啲咁嘅未開化嘅人，真係好恐怖嘅。我成日話呢啲土人未開化嘅，即係點講咧？點解我哋黃皮膚你未見過嘅咩？係咪？你未見過荷里活有李連杰啊、成龍啊咁樣做戲嘅咩？唔係淨係白人噶嘛，咩人都有噶嘛。點解你見到亞洲人你會用呢啲咁嘅黑人憎嗰啲？我成日話佢哋未開化，我就唔用佢歧視我呢句話嚟講嘢。我成日覺得佢冇資格歧視我哋，只不過佢未開化，佢冇知識，佢冇即係冇乜家教，所以先至會咁乞人憎，係嘛？人哋冇搞你冇成，你都仲即係串下人咁樣啊！咁所以話我喺呢度40幾年，可想而知我啱啱嚟嗰陣時點解成日打交啊？就係實際上真係好多呢啲人啊！啲人成日問我而家好咗啲定差咗啲？其實係冇咩好同冇咩差咗嘅，都差唔多啊！應該會好咗啲啦，大城市嚟講就因為我個親戚嗰度6、7線城市啦，嗰啲大概係5、6萬人嗰啲咁嘅鎮啊，咁嗰啲5、6萬人嗰啲地方都有商場、有醫院、有餐館、有成㗎，又唔係話即係好似好多人想象中細到咁樣，但係人口係咁樣幾萬人啦，所謂啲可能6、7、8線城市啦咁樣。我呢度就好啲，我呢度大嘅，我呢度幾廿萬人有，我呢個區有幾廿萬人，咁有大學有成，咁相對會少啲呢啲事發生啦。咁所以我就成日用呢個時運低、時運高嚟講一句話。點解我咁講啊？其實我都有我個道理嘅，即係等於好似咁嗰日咁，如果我係遲5分鐘或者遲2分鐘去入油，咁就見唔到嗰隻戰爭噶啦，係咪？就今日我就唔使講呢集節目噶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咪時運咯，係咪？啱啱碰着剛剛就擦身而過，就見到呢隻戰爭咁啊！不過咁今日都開心，咁起碼嗰個女嘅都即刻企出嚟爭我。咁其實我呢啲見怪不怪噶，撞呢啲情形之下，我通常係只有個頭食完我叫佢，或者即係好似嗰日咁樣。
但係就唔會話撲過去同佢打啊，或者咩，因為佢冇打我嘛，咁冇理由話去到要喐手一兩句說話咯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係咁咯啊！咁所以我就成日用時運高時運低嚟講啊，又或者同埋我呢個省住啲人都敢膽話佢未見過啲人，我相信唔會未見過嘅。只不過有啲人咧，即係等於我嗰晚我唔識聽嘅，咁咪覺得冇呢件事咯。咁成我識聽噶嘛，咁我都仲後來嗰隻戰爭走咗，我都仲確實問嗰個女人話，其實佢咁樣講係咪好冇禮貌？係啊，咁樣講係好得罪人噶，呢句話係好重噶咁樣。話佢自己唔係中國人啊，或者呢度冇中國人嘅地方咧，佢咁樣講咧，就等於係 discrimination 噶啦。佢意思即係話即係種族歧視噶啦。咁啊，我仲補充一樣嘢咧，就係話有好多即係亞洲啲人留言又覺得黑人係好差咁樣。嗱，咁對我嚟講咧，我自己嚟講咧，喺我嚟呢度40幾年咧，黑人係未蝦過我噶，黑人未同我打過交噶。可能又咁啱咯，所以我本人嚟講咧，我冇乜話點樣憎啲黑人啊，因為佢冇傷害到自己嘛，冇惹到你，冇同佢有咩衝突噶嘛，特別歧視佢哋咧。有好多中國人就好歧視黑人嘅，有啲人就冇搞佢都歧視人哋，我就冇嘅，因為冇蝦過我。我嚟40幾年都未同佢打過交嘅。咁啱頭先我去跑步，因為我晚晚都有跑步習慣。頭先我去跑步，咁有個黑人踩架嗰啲電嘅單車，佢盞燈好強嘅，咁啱照到我啱一擋住，佢即係話哎呀對唔住啊咁樣。嗱，乜嘢人其實都係有好有唔好嘅，係睇佢個家庭教育啊，佢自己係一個乜嘢嘅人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就呢一集我就講。我嗰晚遇到嘅嘢啦，咁樣我又同佢有乜嘢太大嘅衝撞，因為嗰個女已經鬧咗佢啦，即刻咁都好開心，就係話都仲有人正義感咯啊！佢嗰個女係本地人嚟噶，佢都如果個人講啲咁黑人憎嘅嘢，佢都即刻加口咁樣，佢即刻好嬲啊！個女好似仲嬲過我係嘛？咁鬧話嗰個人咁我補兩句咯。我話咩事？有咩得罪你即係咁串翻佢啦。咁佢又冇出聲咁即係衰咁啦，咁樣又笑下咁走咗啦。咁佢又冇過嚟喐手喐腳，咁冇理由同佢打交噶嘛，係嘛？